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移居祖國遊記，我係光頭師兄。之前話揾啲精改嘅，轉下頭又冇咗件事係咪？咁啊，今次呢就影一影呢一度開工，咁啊配合埋個 VR 圖俾大家睇下，就做啲乜嘢。然後呢就分兩 part 啦。嗱，依家先啱啱做嘅啫，到時起貨嗰陣又影俾大家睇下，同個 VR 圖有咩幾大分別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先睇玄關開始，好唔好？好，門口呢個位呢，嗱呢條坑有幅牆仔嘅，同埋呢度都係有幅牆仔嘅。咁啊拆咗啦，呢兩幅牆仔。咁呢度呢就做個櫃，咁啊下低就擺機械人嘅。咁呢度拆咗出嚟呢，就追翻做長咗嗰個電視機櫃。咁啊，仲有唔少得嘅就係個玄關呢個鞋櫃啦，鞋櫃就呢度。咁咧餐廳呢度咧，嗱餐廳呢度咧就又係做個櫃嘅，成幅噶啦。咁咧就生活陽台就將會封嘅，封咗生活陽台咧，就呢度咧就做翻一個不鏽鋼嘅櫃。咁啊，廚房唔搞啦。咁咧就仲有呢度係電視機櫃。咁咧主露台就唔封噶啦。主露台唔封，就淨係做一個不鏽鋼櫃，包咗呢條水管佢。咁啊，到時啲地拖啊各樣可以擺呢度啦。咁咧佢3個房咧，就全部都換晒磚，佢本來咧就係複合木地板。啱啱今朝師傅鋪咗呢個房，咁啊呢度啊做個衣櫃啦，呢度我唔踩入去影啦。左邊呢度啊做個衣櫃啦，然後就呢個書台，跟住呢度咧就做個榻榻米，咁啊就偷咗窗台嗰個位咧就放箭褥落去。咁咧呢個房咧就暫時除咗鋪翻地磚咧就冇嘢搞。咁當然係油油啦，同埋裝翻部冷氣啦。好啦，咁主人房咧就係床啊，同埋床頭背板。咁啊整翻張軟墊喺個窗台嗰度。咁啊有個電視機，裝電視機。咁啊呢度衣帽間咧就整個衣櫃。呢幅牆都打咗啦，就直頭偷進咗嚟做個衣櫃。咁啊主廁都唔做啦。係仲有一樣嘢就係客廳。客廳呢度咧就天花呢度咧就唔做吊頂啦。就直頭，但係咧就裝風管機，咁咧就淨係裝個盒，風管機個盒，然後咧個頂咧就唔做吊頂，咁咧嗰啲導軌燈咧就用明裝咁做。好啦，呢間屋咧就簡單好多啦，做就起貨之後同大家分享做成點啦。大家暫時係睇住個 VR 圖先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呢集就分享嚟到呢度。依家 show 咗呢個 QR code 咧，就係花姐嘅裝修公司嘅 QR code 啊。咁啊，大家可以揾佢價下價啦。好，大家中意呢條片嘅，麻煩大家分享、點讚同訂閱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